好多人嚟到香港，第一個感覺就係點解個個都行得咁快，講嘢咁快，做乜都好似趕時間。其實香港生活節奏快，唔係因為香港人天生急，而係整個城市環境推住人快。第一個原因係通勤同工作節奏。香港好多行業工時長，返工時間集中，如果慢一步，就好容易影響後面一連串行程。時間一多拖延，壓力自然增加。第二個原因係生活成本高，租金、物價、交通、時間樣樣都貴，令每一分鐘都變得有價值。久而久之，大家就習慣用最快方法完成事情。第三個原因係城市設計，地鐵班次密，八達通付款快，商場同街道連接緊密，成個城市都係為效率而設計，生活節奏自然越來越快。生活節奏快有好有壞，好處係方便、高效率，壞處就係容易攰同有壓力。所以近年越來越多人開始追求慢活，例如行山、離島、簡約生活，去平衡快節奏帶來嘅影響。你覺得香港生活節奏快係優點，定係壓力來源？留言分享你嘅感受。